迎嚟到睇唔過眼要出聲。今日我哋想探討嘅話題就係倒數2年多，姜濤下一個里程碑點樣揀啊？咁點解咧？我哋會想講呢一個 topic 嘅呢？就係咧留意到原來出道7年嘅姜濤咧，喺上個月先至啱啱舉行佢嘅首張個人專輯簽唱會，真係估唔到啊！真係估唔到喎！即係你諗下佢出道咁耐，我以為佢已經出咗幾隻碟㗎啦，原來唔係，7年先第一隻碟。 7年第一隻碟，係啊， 14年之後就第二隻碟。係啊，可能即係跟住呢一個就會係咁咯。咁所以咧，我就會想睇下姜濤，似乎因為佢係揀咗一間公司咧，就係即係你知 Makerville 啊 ViuTV 就係一個其實係一個電視台嚟，跟住收尾先簽咗班藝人。咁呢個亦都唔可以話係揀嘅，因為佢喺嗰度出嚟就順理成章地就喺呢間電視台一路行到而家。係啊，咁我想對比一下同另外一個歌手，但係佢揀一間公司咧，就係音樂為主嘅，即係佢係譬如係一間比較國際化啲嘅音樂公司，就睇下嗰個分別係乜嘢。你嘅意思係咪同一個都係參加去電視台嘅造星嘅歌手呢？係啊，就係揀咗 MC 張天賦咯。咁因為兩個咧都係全民造星咧，而得到觀眾嘅認識嘅。咁姜濤咧就係全民造星1嘅冠軍啊嘛，跟住 MC 就係全民造星2嘅亞軍。咁咧姜濤就係以男團 MIRROR 出道啦，跟住佢自己個人嘅 solo 咧就係2019年嗰陣時出道。咁 MC 咧就係、其實 ViuTV 係想簽佢嘅，但係佢自己就唔願意組成男團，同埋佢想自由度大啲。咁、其實原來我睇翻資料咧，佢係做咗1年獨立歌手。但係可能即係人物網絡就少啲，咁就比較困難，所以最終咧係加入咗華納，就正式出道喺2021年嗰陣時出道。哦，咁佢識揀喎，一間係差唔多係 Big Three 嚟㗎。係咯，係啊，好大㗎，係真係音樂。直情係做歌手嘅唱片公司啦。係啊，即係佢係 focus 音樂咯，因為 Warner Music 啊嘛。係咯。咁所以佢嘅唱片公司同埋經理人公司咧，MC 就係香港華納唱片啦，跟住姜濤嘅唱片公司就係大國文化，而經理公司就係 Makerville 咯。咁好彩。係啊，咁跟住咧，你哋睇下，大家睇下佢個旗下歌手咯喎。咁你一開始咧見到大國文化咧集團已經係有非常之多嘅，無論係男歌手啊、女歌手同埋組合都好多嘅。26個男歌手、9個女歌手、7個組合。咁你會唔會覺得啊？點解會咁多男歌手嘅咧？跟住睇翻其實係佢哋係嚟自即係 MIRROR 啊、ERROR 啊、Rover 嗰啲，但係我諗佢哋係簽咗2個係咪 contract？係啦，因為有啲係團體啦，有啲係個人啦。係啊，係即係 solo project 嗰陣時，咁佢哋就係佢哋會咁樣出咯，即係喺 Makerville 嗰度，咁所以喺 Music Nation 嗰度，咁所以就係睇落去好真係好多人嘅。咁跟住香港華納唱片咧就係6個男歌手、6個女歌手同埋2個樂隊咯。所以你咁啊 compare 一齊咧，你又見到啦，一度咧就直情係好喜氣洋洋啊，大班人。但係另外嗰度咧貴精不貴多，12個人啫。再加樂隊2個咯。咁係咯，係啊，加埋都冇20個啊。資源嘅分別，你一開始已經見到，哇！大國文化都應該都幾忙下，佢哋咁多人。咁我哋睇翻姜濤嘅個人作品啦喎，咁因為姜濤喺2019年出道啊嘛，咁佢就平均咧每一年咧就係大概出3首歌咯。咁喺2025年有啲人就係話啊，點解你冇加埋佢最新 album 嗰啲歌？因為冇派台啊嘛，所以咪冇計咯。咁所以咧姜濤咧大概係出2至4首歌咯，佢個 range 就係平均嚟講，即係2至4首歌。如果你話以前嗰個唱片嗰段年代咧，一個月都出到2首啦。係啊，但係以前可能佢哋嗰個模式變化，咁我所以就揾翻 MC，佢都係而家新生代嘅男歌手嘛，嚟比翻 MC 咧，你睇得出佢係2021年出道嘅。咁佢一開始咧，公司就同佢推出咗6首歌，我都冇計佢嗰2首合唱啦。咁佢平均咧每一年咧係出6首歌。嗰個 range 咧係4至7首歌嘅。咁啊係咯，即係人哋2個月就出咯。
係啊，所以佢係會不斷，你會聽到佢嘅歌，有啲新歌，每一次會隔幾個月就出首新歌，所以佢個曝光率咧係持續㗎 keep 住咯，係咯，keep 住咯，即係普通嘅唱片公司都係會咁樣做嘅。一般正常做法係咁。係啊，正常做法係咁樣咯。咁所以頭先都講過啦，姜濤出道7年，咁終於有第一隻個人專輯咯，就係有7首歌嘅。咁睇翻 MC 啦喎，原來佢已經出咗4張專輯啦，實體嘅專輯。哦，咁你咪睇得到咯，一間唱片公司同埋一間乜嘢都做嘅電視台嘅分別咯。咁但係其實佢個 Music Nation 係話係淨係 focus 音樂，但係佢都唔及咯，你見到。淨係 focus 音樂都咁慢工出細貨，就真係有啲令人詫異啦。係啊係啊，即係你見到哇，佢有大碟有10首歌啊，都係唔少咯，加加埋埋都好多首歌啦，MC 都出咗。咁係歌手嚟㗎嘛，人哋。係啊，就係應該係咁樣噶咯，你會覺得。咁我哋睇下個人演唱會啦喎，咁就喺香港嗰度舉行咧。姜濤咧就暫時嚟講咧就係有2次舉行咗演唱會，而 MC 都係一樣。你睇下咁啱咁巧，佢哋個年份都一樣啊。係喎。係啊。係喎，23、啊25。咁我哋睇翻咁姜濤個人演唱會，但係香港以外嘅地區，咁就係今年咧，姜濤將會喺倫敦啊、加拿大啊、美國嗰度開演唱會。咁跟住咧，都不得不提咧，就係舊年姜濤嘅 Lava 演唱會嗰陣時咧，啲人就係發現咗有一個內地嘅平台咧，叫大麥，就 sponsor 咗嘅。跟住呢樣咧都俾媒體報道上新聞，就話姜糖反應兩極，有啲人話要脱粉喎。咩事要脱粉啊？因為佢話呢個內地平台喺度 sponsor，而跟住咧姜濤咧就係亦都上咗去文匯報嗰度啦，跟住 MMA 咧。就係嗰個專黑姜濤嗰個 group 咧，係啊，就喺度講就話，哎呀，真係好唏噓啊！姜應該一早揀自己上大陸發展啊，咁樣講。咦，咁負面嘅，佢哋講得呢個 MMA 上大陸發展唔好嘅咩？係啊，佢覺得好負面㗎。跟住咧，今年竟然佢哋 MMA 至愛嘅 Anson Lo 咧，點解咁樣講咧？因為佢哋曾經送過花去接 Anson Lo 機啊嘛，喺倫敦。哦，咁你即係證明佢哋係有關係㗎啦。總之就好中意 Anson Lo 啦，但係佢哋好中意嘅 Anson Lo 今年都上咗文匯報喎。哎呀，咁佢哋有冇又話？哎呀，點解又上大陸發展啊？有冇講過啊？應該就冇講過，但係咪真係？如果照佢哋嘅 logic，係咪真係 Anson Lo 都係鋪緊路去大陸發展呢？照常理就係啦。係咯。應該係，但係都不得不提咧。其實喺內地咧，2021年咧，佢哋就係禁止咗一啲男藝人咧，就唔可以太女性化嘅，即係唔可以濃妝啊。哎呀，我明點解佢唔提啦。好啦，你講埋落去先。係咯，因為佢要嗰啲男藝人咧，要有即係陽光眉，即係要似翻個男人先得。陽光眉唔可以係中性啊、口妝啊嗰啲都唔可以嘅。所以睇下呢位男藝人咧，佢本來你見到佢好濃妝嘅，收尾一有呢一個咁嘅佢拆晒啲粉啊，拆晒咯，佢乜都要拆晒。拆晒啲粉對我哋豬豬嚟講好大打擊，唔好做。係咯，呢樣就唔知啦，呢樣就係佢哋自己先要諗，但係唔好話我冇提醒你哋。咁我哋就講翻啦，啲媒體啊同埋打手成日都話阿姜濤鋪緊路去內地，但係其實咧到目前為止咧係一個 show 都未做過嘅。因為講啫嘛，係啊，但係事實證明係啊，冇事實證明嘅。但係啲媒體係一直喺度講，成日都話內地網民又話姜濤紅過羅湖啦，跟住內地就話成日都話內地啲網民講乜嘢，姜濤又上咗微博啦，連最新今年嗰陣時咧都話姜濤傾續約個條件就係要去內地發展添。咁香港媒體係咪覺得去內地發展係好有問題啊？我覺得似乎係咯，因為佢哋成日都好想 spin 呢一樣嘢嘅，即係覺得姜濤將會去啦，佢將會去就嚟去㗎啦。咁如果咁講法，香港嘅媒體啦、MMA 啦，佢覺得內地有咩問題啊？在佢哋心裡面，我唔知啊，真係要好好諗下，究竟係有啲咩問題呢？因為其實你睇翻 MC 咧，其實係2024年已經係開始喺內地開演唱會㗎啦。但係網上咧係好少人講
而媒體報導嗰陣時咧，都唔會用一啲好負面嘅字眼去講，都係好輕輕咁樣帶過就算。因為點解呢？內地發展都係亞洲市場嘅其中一個啫。係啊，睇下MC 已經喺廣州啊、佛山啊、東莞、深圳嗰度都演唱過，而今年佢都會繼續有內地 show 添。係啊，所以我唔明點解啲媒體啊、MMA 成日都要喺咁講，喺度吹。人哋 MC 已經行緊條路，已經開完又開演唱會啦，有啲咩咁樣值得成日都要咁樣提、咁樣吹呢？我真係好唔明。所以呢，我覺得就算第時姜濤喺內地表演，咁又點啫？梗係冇問題啦。係啊，同埋其實啲媒體啊，同埋啲打手係咪唔清楚公司嘅 mission 究竟係乜嘢呢？嗱、已經知你哋唔做功課㗎啦。而家我係咯，我 cap 埋俾你睇 Makerfield 啊，嗰個 mission 係乜嘢？佢都寫到明話，其實希望可以推動佢哋自己旗下嘅藝人喺香港及其他地區表演事業，即係唔淨止係香港表演，係其他地方都要表演啊！咁我都擺埋 Warner Music Group 嗰個 mission 啦，佢哋都係想將本地嘅藝人推向國際舞台。所以係完全合理。點解 MC 會去咁多唔同地方表演？佢唔淨止去香港、內地啊，佢亦都去馬來西亞啊、咁樣澳門啊都有表演。當然啦，一間國際嘅唱片公司一定係咁樣運作，一定係咁樣做。只不過係有一啲人呢，就唔知點解呢，係中意用一個國家呢去分為一個地方呢，然後呢就係睇唔到咁樣嘅。咩叫做亞洲？亞洲就係任何中國、馬來西亞、新加坡所有地方都係亞洲嚟嘅。係啊，同埋我都想提一提呢，就係如果邊一個對 Warner Music Group 嗰啲 strategy 有興趣呢，可以撳下呢條 link 去睇下，佢講得好詳細啊！呢度我都 cover 唔到咁多，但係邊個有少少興趣想了解多少少，你撳入去睇下，好有趣啊！真係。咁我哋都要講翻啦，就係香港其實真係一個好細嘅市場嚟嘅啫。即係 just in case 你哋唔記得咗咧，擺埋個世界地圖俾你睇。世界地圖啊！你睇下香港，香港睇邊度啊？睇邊度啊？哎呦，一點咪係咯，一點嚟啫嘛。咁你去其他地方表演唔係更加好咩？其實點解要特別 focus 內地去唔去北上唔北上咁？咁我又明點解 MMA 咧成日都追住阿姜啦，因為佢哋隻眼咧淨係睇到自己隻腳，或者淨係睇到主。係啊，所以咧隻眼就放唔大啦，冇睇到其他嘢啦。其他嘢咧係完全唔係喺佢哋自己嗰個腦袋裡面可以想像得到嘅嘢咧，佢哋係唔明嘅。係啊，所以都唔使特別俾呢啲人帶去任何嘢。佢姜濤將會喺邊度表演？一係睇一係唔睇嘅啫，就係咁啫嘛。好簡單，冇錯。咁我哋而家咧暫時就睇完公司點樣處理姜濤音樂事業咯，已經明顯見到有好大嘅分別啦。咁我哋就而家用下娛樂公司5個核心能力去睇下公司咧係點樣對待姜濤嘅事業啦。咁第一樣咧就係宣傳同埋形象管理，即係 PR and marketing。其實初出道嗰陣時咧，宣傳係非常成功嘅，佢係透過嗰個 Good Night Show 全民造星嘅節目咧，建立咗一個本土偶像嘅形象嘅，俾姜濤同埋 Mirror。係啦。跟住嗰陣時啲廣告咧都係高曝光率啦，就非常之好嘅。但係其實咧，我啱啱諗到咧，就係其實我咁呢一個 Good Night Show 都係誤打誤撞嘅啫。係啊。因為花姐其實係一個 one hit wonder 嚟嘅，佢淨係一次成功嘅啫，你睇翻咧，佢講咁耐，來來去去都係其實因為點解對佢嚟講寫所有嘢都係試水溫，因為佢根本唔係一個合資格嘅經理人嚟㗎嘛。因為佢本身係一個監製嚟㗎嘛。咁啊係咯，對佢嚟講，佢都係打份新嘅工㗎咋，佢乜嘢都唔知㗎。等於佢阿姜成日講嗰句嘢，摸住石頭過河㗎咋，佢都係。係啊，咁所以咁啱俾佢摸啱到一個好勁嘅石頭，咁就係。公司係初開始係成功呢度，但係跟住之後有啲廣告嘅，但係時間慢慢過去咗咧，就開始好似係放養式啦。放養到點咧？好啦，放養到咧，今時今日似乎你好似話到俾我聽一啲嘢喎。係啊，就係姜濤咧，其實呢個係最近嘅 example，就係你知唔知姜濤係就嚟即係呢一個星期五咧，佢將會
做佢嗰個開始佢嗰個世界巡迴演唱會啊。梗係唔知啦，嗰陣時啊，佢過澳門我都反而仲知啊。係啊，佢邊一次澳門啊？咩1月1號咩？即係嗰個嗰啲啊嘛。你知啊嘛？我哋之前條片講過啫嘛，哦但係咯，咁啊係啊，因為咁跟住原來姜濤咧，佢將會去英國啦、加拿大、美國，但係其實我諗除咗姜濤啲粉絲之外咧，知道之外，其他人都係唔知，因為公司係冇同佢宣傳過嘅。哦，對我嚟講，我真係唔係好唔知道知啊，喎佢冇開過記者會，佢冇，其實大家都亦都唔清楚係咪淨係呢3個國家，會唔會有其他，大家都唔知啊。係啊，咁但係咩英國、加拿大啊、美國嗰啲時間程序我都唔清楚啦。係啊，唔清楚呢啲你係要單憑粉絲自己去自發性去幫佢做宣傳係啊跟住亦都去俾啲資料人哋。所以我有時喺 Threads 嗰度見到佢哋擺好多嗰啲宣傳咧，原來係全部粉絲自己幫佢整嘅。哦，咁照咁嘅情況咧，我諗咧，你問翻去公司咧，你嗰個 artist 係咪有得去細場啊？我諗有啲人都唔清楚。公司應該知，因為佢擺咗呢兩個，即係擺咗佢喺個 Makerfield 嗰個 IG 嗰度咯。你見唔見到啊？我意思係唔係你見到你公司嗰啲打工嗰啲人未必知。唔係咁擺嗰個，起碼知道有呢一幅圖仔咯，擺個即係有呢3幅圖仔，真係好細啊！真係吓咁啊宣傳㗎啦，真係叻。即係睇到咧，就算你夠運。係啊，睇唔到就到就算姜濤唔夠運。係啊，即係如果姜濤日後佢其他嗰啲地方啊表演賣唔到飛，我覺得係公司攞嚟嘅。哇，咁啊好啦！如果佢賣唔到飛啊，黑莓又有得講，MMA 又有得講啦。你咧炒窿飛啊，賣唔到飛啊！嗰陣時我記得佢9場嗰陣時啊，咪場場都爆晒嘅。佢居然話佢炒窿飛喎，有好多空凳喎。係啊，但係我明嘅，炒窿飛真係好驚㗎。對於某人係好驚啊，真係恐懼呢個字唔好睇嘅。唔好睇，唔好講，唔好睇。唔好講，唔好提。咁咧，公司其實嘅 PR 咧，對於姜濤嚟講咧，都好似係長期放假或者消失嘅狀態。諗下，其實一個專業嘅 PR 嘅公司咧，多數咧佢哋會控制嘅 narrative 啊，有啲咩唔不實嘅報導會即刻快速澄清啊，跟住仲會有一個長線形象嘅策劃。但係其實姜濤近年咧，佢係好多負面新聞啊，長期存在，但係公司咧係冇反應嘅。冷處理呢啲叫做。係啊，跟住好多你媒體咧，你睇佢哋嗰啲報導啊，嗰啲標題咧都係好負面或者係恥笑佢嘅，即係之前我哋都講過話咩姜濤係啊見面會成日都聽嘅呢啲嘢。係啊，個新型管理有咩問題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全部都係負面嘅咯。就算係譬如佢哋啲記者訪問過姜濤，你睇翻嗰啲 video 咧，佢係好正常嘅，好 positive，但係佢哋個標題都可以抽到一啲負面嘅嘢出嚟話佢嘅，真係。佢哋根本上嗰啲記者你都知啲套路啦，行咗咁多年，全部出到嚟可以訪問都已經冇禮貌噶啦，都唔係淨係話姜濤啦，全部可以質問咁樣。係啊，對其他藝人都唔好。一啲專業操守都冇。係啊，都唔使講咯。咁我哋睇翻嗰個核心價值啦。咁第二咧就係法律與名譽嘅保護，即係一個娛樂圈咧，其實最重要咧都係個名譽嘅保護，佢個 reputation 好緊要。係啊，普通人都要㗎名譽喎。係啊，即係譬如你有一件產品，啲人係咁不斷網上寫衰佢，譬如一個電飯煲，話呢個電飯煲會爆炸嘅，係啊會爆炸或者食到你有 cancer 啦。梗係唔買啦我。係啊，咁你長期好多。如果嗰間公司完全冇駁斥翻，冇維護翻佢個產品，咁啲人咪會。梗係唔會啦！如果你一件新產品推出市場啊，我梗係要希望大家嚟幫襯我買咗翻去啦。如果你令到我生意有損失嘅，我唔告對你甩褲。你即係一個普通公司會咁樣做，但係姜濤你都知道㗎啦，係近年係遇到好多假新聞啊、P 圖啊、笑佢身材啊、網絡攻擊啊。但係公司係從來冇法律行動去保護過姜濤嘅，從來都冇聽過出嚟澄清過任何嘢，乜都冇啊！咁你睇到譬如 MMA 都存在都好耐，2023年存在到而家啦，抹黑咗都好多年啦，又搞好多假新聞出嚟啊！佢哋擺上連登啊、招黑 Facebook 啊、而家 Threads 啊，乜都每日喺度追擊佢，公司係零反應。點止啊？好似啊，我有個朋友講添啊，佢自己都係係都唔講乜圖啦。佢自己話：我哋嘅內部嘅，我哋唔做大佢，梗
梗係抹下佢啦！而家聲勢咁旺盛，又話開咩9場演唱會，又話咩開細巡，我哋嗰個點啊？你估我哋唔興㗎？佢哋咁同我講㗎，我冇呃你哋㗎。唔知啊，呢啲真係太過，就算係有呢啲咁嘅嘢，公司應該要處理嘅。如果你係真係想保護翻你自己 artist 嘅話，就係唔處理，所以先至唔使找數，所以先可以咁多嘢傳出嚟。係啊，所以呢個 MMA 咧一直都係有一個，我成日都覺得佢個存在係好奇怪，因為佢入啲消息咧，同埋佢個人物關聯啊，即係你會整一個谷咁嘅嘢，跟住會同你旗下嘅藝人 Anson Lo， 你會有一啲咁緊密嘅合作咁嘅嘢，即係唔係合作聯繫係啊，聯繫用錯字係聯繫，就係譬如佢又會咁高調買束花去接佢機，又會 tag 埋 Anson Lo。其實又冇所謂嘅，買束花代表支持啫。但係佢唔係一個普通嘅 group 啊，最緊要咪係咯，就係你係一個抹黑緊你自己同事嘅 group。你做埋啲咁嘅嘢，而咧最搞笑就係佢哋曾經咧呢個 group 咧係出咗一幅相咧，係工作人員影，而係從來冇其他地方冇見過，即係佢即係喺公司做咯。係啦，即係你會係好令人懷疑係咪根本 MMA 入邊係有公司嘅員工喺入邊，因為佢亦都提供到姜濤嘅 schedule 嘅。預先爆有咩咁清楚啫？唔通你話俾我聽？譬如你喺公司做完，你放工無端端話俾我聽，我知道嘅 schedule，你同我講，唔會咯。係啊，所以係好奇怪嘅一個存在。咁所以公司處理姜濤嘅法律保護層面咧，都係負分嘅，都係2個負啊，得個負啊。咁第3啦，就係資源整合能力。就係透過其實咧，你透過 ViuTV 同埋 Makerville 咧，你始終係一個電視台嚟噶嘛。其實你會覺得呢個係一個 positive 嚟嘅，因為起碼你其他啲嗰啲 music company 佢冇一個電台啊嘛，唔係一個電視台。係啦。咁所以咧，曝光率嘅機會係啊，即係更加多嘅曝光率啫嘛。咁姜濤其實應該咧係會得到節目啊、劇集同埋綜藝。正常係，但係咧，我講呢一個俾你聽咧，已經打破晒你呢個幻想㗎啦。姜濤最上一次上自己嘅公司旗下音樂超級 show 係2021年啊！你話俾我聽，今年係咩年份？2026。咪係咯，你連 iPhone 啊都出咗好幾個 generations 啦，已經姜濤都仲未出現過啊！應該係覺得以前嗰個係新不如舊，舊嘅嘢係好啲，所以仲要懷念住2026咯。係啊，keep 住舊嗰個算啦。冇錯啦。咁所以都唔使講頭先嗰個 point，而家 move on to 另外一個 point 就係4公司穩定性。娛樂圈公司咧個穩定性其實唔淨止係資金，雖然ViuTV、Makerville、Music Nation 佢哋都係屬於係 PCCW 嘅旗下公司啊嘛，係有好多錢係唔使擔心，但係 more than 呢樣嘢，公司嘅穩定性應該係包括管理策略、藝人定位、長期事業計劃。你諗下公司其實對姜濤呢啲資源分配啊，究竟有冇一個策略？我真係睇唔到，我就係覺得公司對姜濤甚至係對 Mirror 咧或者 Era 都係好似一個韭菜，有咩嘢攞咗先？乜嘢都係要錢，佢哋即炒即賣啦。係啊，可能呢幾年咧會更加有呢個感覺添啊！即係你想睇 Mirror 或者 Era， 你一定要係俾錢先得。因為一定係㗎啦，一間電視台啱啱做升咗出咗嚟，咁佢一定係要同佢哋宣傳啦。如果唔係，又點會有人識呢班人呢？而係到後尾。個結論係點都好啦，亦都係放養式又好，乜都好啦。咁暫時嚟睇唔到佢有咩長遠嘅打算。係一直都冇嘅其實。咁我哋講翻姜濤啦，就係你見到佢呢度睇到佢旗下藝人咁多人，你出歌都要排隊啦，資源分配係一定會有受影響。有時出咗歌未必輪到你，都要讓路啊。係啊。同埋佢哋仲中意年年搞造星咧，跟住年年又要簽幾個藝人翻嚟，咁所以你其實越嚟越多藝人，但係資源又越嚟越少，咁你咪好難做落去咯。我覺得你又冇一個策略，掉晒佢哋做綜藝拍劇。係咯，你只可以咁樣，你分配唔同咯。跟住如果你想睇一啲搞笑嘅 example 咧，你睇下公司穩定性嘅甩碌就有，你睇下佢音樂平台。如果你想聽一啲街客。想聽下姜濤啲歌，撳入去 Apple Music，跟
跟住睇到幅相，咦？呢個姜濤個樣咁後生嘅，後生過而家咁多。原來睇翻幅相呢，係嚟自2020年嘅蒙着嘴説愛你嘅。你睇下幾久？跟住佢個 music video 呢，仲停留喺2023年。跟住 Spotify 算好少少嘅，佢嗰個 photo 佢用嗰個呢，就係2024年咯。雖然而家佢已經出咗更多新嘅歌，但係永遠呢啲呢都唔會 update 嘅。哦，梗係唔 update 啦，可能嗰個人分分鐘俾人炒咗啦。係啊，可能仲未請到人翻嚟去處理。即係你會好懷疑下，連啲咁少嘅嘢你都做得唔好，你仲可以做啲乜嘢大事啊？冇，即係令人好懷疑嘅。跟住睇翻公司平時嘅策略呢，佢點樣宣傳姜濤嘅新歌呢？咁姜濤最新出一首歌就係、叫咩啊？師傅流就係同 Fat Boy 一齊出嘅。咁佢哋大概呢係2-3日前呢就會出一個 IG story 啊，或者 post 話俾人聽準備出歌啦。跟住出歌當日呢，就會喺叱咤樂壇嗰度首播一播。係啊，首播㗎咋，唔係訪問啊，係首播。跟住夜晚呢，就多數會播個 MV，如果冇 delay 嘅話。跟住播 MV 之後呢，佢就會嗰啲媒體呢會出一啲 behind the scene 啊，大概2分幾鐘啊。跟住嗰啲媒體訪問呢，就係會同嗰個 video 係一樣嘅資料，跟住就完㗎啦，冇㗎啦，完㗎啦。所以要睇佢出新歌，要快快脆脆啊，唔會阻你好多時間，大概係分零鐘嘅啫。唔係大概就好短咯，即係短。你因為一陣差唔多流星咁，眨下眼就過㗎啦。係啊，即係姜濤啊嗰啲永遠宣傳就係咁，出完首歌爆一爆，跟住就冇㗎啦，乜都冇啦，宣傳就冇，跟住就會好似冷卻咗咯，跟住冷卻直至到下一次出歌又會又出咗少少，同其他一般人去宣傳自己嘅藝人呢，係不斷想唔係一定要成日曝光率，但係你會時無時無刻見一見佢，所以姜濤呢，佢啲粉絲成日都話咩自己偶像自己撐呢，我諗都係嚟自呢度嘅。應該係。係啊，除非唔係。咁呢，其實至高無上呢，阿花姐佢自己都喺節目呢承認過姜濤喺街客嘅形象呢係負面，佢自己都知嘅呢樣嘢。但係佢都冇做到任何嘢。個負面喺邊度嚟？我諗佢自己都心知肚明啦。睇到啦啲新聞。咪咯，心知肚明啦！你自己至高無上，你咁認得至高無上嘅話，即係你收風收料就收好多㗎啦。不過你唔處理咁解啫。我唔知其實係佢唔識處理嘅，定係處理唔到。但係如果佢唔識處理，等於處理唔到㗎啦，唔使解釋㗎啦。所以責無旁貸地，佢係fail 啊！係啊，真係唔成功啊，唔得啊呢樣。咁其實呢個都唔使再講，之前都 touch 咗好多次，就係危機處理能力。姜濤啊，過去呢年受大量嘅網絡抹黑啊，媒體負面 framing， 成日都俾人笑，公司又唔低調處理或者唔回應，咁所以永遠咧呢一個長期有呢啲咁嘅攻擊呢，佢就變咗一個固定咗啊，即係個負面同姜濤係掛鈎咗啊。咁就等於你之前嗰兩段片，即係嗰兩幅圖畫講嘅，就係一見到呢件產品啊，唔好用嘅、爆炸嘅、衰嘅、唔好嘅，唔好聽佢，唔好用佢，唔好理佢，我仲要話埋俾我啲親戚朋友聽，唔好買呢件嘢，咁解啦，就係咁啦。所以其實呢，公司嗰個處理手法係好緊要，因為你粉絲你撐極都係去到某一個位置，你去唔到落去，你係要公司嘅專業嘅操作先得。冇錯。跟住講專業呢，我都不得不提舊年發生嘅一件事，係完全睇到呢一個非常專業嘅娛樂公司係會點樣去控制言論風向，直情係禁聲啊！好恐怖啊！菠蘿包喎。係啊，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件事呢？就係喺大概8月2025年嗰陣時呢，網上呢就有一件事發生咗，就係張敬軒呢好似提及咗一個菠蘿包話好好食，跟住呢粉絲就發現原來嗰個菠蘿包係嚟自預製菜，跟住之後就有少少喺度鬧張敬軒。係啊，argue 佢同佢鬧啦，跟住張敬軒又話翻個粉絲啊，跟住之後就導致好多人喺度討論呢件事。佢討論到係周圍，你係一開 Threads 已經周圍見到好多呢啲 post， 但係呢媒體係一個都冇報導啊，冇新聞㗎，完全冇啊，係啊，係乜都冇啊。咁所以呢一位網友呢，佢講得我覺得係
真係好重呢？佢就係話平時接觸到嘅資訊全部都係被操控，我哋就係長期俾人漸漸地植入佢哋想要我哋諗啲乜嘢，同埋有嘅情緒對於一個人嘅觀感啊。咁我下邊嗰幅圖呢，就係點解終於問到張敬軒，就係佢出席一個活動，啲記者不得不問佢啦。咁嗰陣時先問佢，咁你見到個標題呢，都係好 positive 嘅，佢都係話張敬軒都係話哦，睇唔過眼冇禮貌，自認係做阿爸教仔，梗係啦，輕輕咁樣帶過。佢係咩公司啊？英皇咯。咁咪係係啊，但係呢一個其實我覺得都係太過極端嘅，唔需要啲媒體去只要報道真相就得啦。其實係啊，一句講即係我晒唔需要你特別去即係冚晒啲消息，亦都唔好負面講嘢。你做翻你應該要做嘅嘢，就係如實報導，已經係足夠噶啦。但係都做唔到啊，咁所以都係 thumbs down。咁我哋睇咗呢個娛樂公司5個核心能力去睇姜濤嘅事業，其實係5樣呢。呢5個要求其實我覺得係好 basic 嘅，真係好 basic 都做唔到啊！做唔到。係啊，咁所以去翻我哋原本嘅標題就係個問題就係咁姜濤下一個里程碑會點樣揀呢？姜濤出道嗰陣時係19歲，行到7年幾啦，而家係26歲。2年幾之後，佢踏入30歲。咁嘅情況之下，你估姜濤會點樣揀呢？一定好期待睇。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